嘅企喺台中間。希望大家用你嘅歡呼同埋掌聲歡迎我心目中嘅嗰種嘅小龍女。好多唔同嘅回憶一幕幕咁樣喺我呢個演唱會裏邊出現。其實咧，我真係有一段時間冇見到你，你唔會匿咗喺絕情谷㗎嘛？絕情谷就冇去到嘅，不過真係匿咗好耐，翻咗去國內做一啲山區扶貧嘅工作。一段咁長嘅日子，差唔多有半年嘅時間係咪？有，我今次係一走咗差唔多6、7個月，咁我就一直都冇翻過香港。咁同埋我自己係同一班同修啦，即係一齊係同一個老師學習，就一齊揸住架車穿州過省咁樣去揾一啲山區入邊真係需要我哋幫忙嘅細蚊仔，而我哋去幫佢。同埋我幫佢唔單止係幫佢，我哋俾佢只不過係一啲好啱啱足夠物質上嘅擁有，但係我哋俾佢今次我哋做嘅義工係有好多同一般唔同嘅，我哋希望佢真係喺心靈上高係得到幸福同埋係永遠嘅快樂。喺呢個世間，我諗揾唔到第二個小龍女。小龍女並唔係一個外表，你覺得係點樣？其實小龍女最重要嘅就係佢心。蓮妹真係擁有一個小龍女嘅心。不過好多謝華仔，因為華仔話問我唱唔唱歌，我話唔唱。咁不過華仔就話佢真係好好，佢話咁你上嚟講下你自己呢幾個月嚟去咗山區做嘅嘢啦咁。咁即係華仔，其實我都知道佢一直自己都有做慈善呢方面嘅嘢。咁但係華仔佢做好多㗎，因為我不停喺中國大陸入邊走嘅時候，好多人都同我講呢個劉德華曾經嚟做過㗎，呢個曾經劉德華嚟做過㗎，呢個曾經劉德華嚟做過㗎，不過一直劉德華冇講俾人聽咁解嘅。其實我一路咧喺穿州過省係就係揾小龍女嘅足跡。咁希望我哋兩個都做咗一啲我哋好想做同埋我好樂意做嘅嘢，亦都希望現場所有觀眾感受到我哋呢一種心，好似我嘅小龍女一樣，永遠都會去做一啲令到其他人幸福同埋心靈上都幸福。OK。再一次希望你企到台中間。接受我哋所有嘅朋友嘅。多謝。我要前所未有嘅。